大家好，我係阿強啊。今日咧我又嚟到荃灣啊。今日天氣好好啊。咁咧對面呢度咧就係福來村啦。咁咧對面有巴士站啦，有好多人喺度等緊車啦。咁樣啊，咁就我今次咧就行呢度前面嘅叫做8米半嘅商場啊。咁啊，隔離咧見到金鳳大餐廳啦。食鋸扒嘅都好出名嘅，咁我都比較中意嚟呢間食嘅。我真係覺得暫時荃灣區呢，就呢間食鋸扒就我自己覺得幾好食咯。同埋另外一間我都想試嘅就叫做金龍啊，開喺如心廣場嘅。咁啊，遲啲有機會去試嗰陣時拍俾大家睇下金鳳茶餐廳。咁咧呢度就係中國中染大廈。咁咧今日打算行咩呢？就係上高嘅宜家家私啊，嚟到8米半啊，度度都唔行啊，前面超市都唔行啊，前邊咧就係愉景新城啊，經過呢條通道就行到過去啦。咁我就乘坐前面嘅扶手電梯直上宜家家私，乘坐長長嘅扶手電梯啊，帶我哋嚟到8米半商場嘅3樓位置啊。咁一上到嚟咧，唔係入口，呢度係出口啊。咁咧呢度都有啲食肆餐廳嘅。咁啊，臨走嗰陣時咧都可以食啲嘢啊！上到嚟3樓，除咗宜家家私之外咧，仲見到賣燈嘅店鋪啦。咁你有興趣咧，有屋企裝修啊，或者換燈啊，都可以過嚟睇睇啲款式嘅。咁啊，行到過嚟宜家家私入口啦，好多荃灣區嘅居民買家私嘅話咧，或者裝修啊，需要買家私咧，都會嚟到呢度啊，唔買都會睇一睇嘅。咁咧入到嚟咧，有啲廣告啦，都寫住再創底價啦。咁呢度有啲枕頭特價啦，咁咧由149.9減到119.9。咁有呢啲廁所刷啦，價錢只係12.9啫。啊，咁手套咧就9.9一對啊，大量啊。密實袋2.5至1.2升啊，價錢只係24.9啊，就係呢啲啊。咁啊，都幾平喎，嗬！平時咧都會中意買佢哋嘅大環保袋啊，咁大個環保袋咧又紮實喎，價錢真係5蚊嘅啫，都幾抵嘅，5蚊大環保袋。呢啲除塵碌啦，價錢只係7.9啫，10蚊都唔使啊，好過喺淘寶買啊。好多呢度啲碗碟碟啊，只係賣緊幾蚊嘅啫，5.9啊，抵下就買到一隻碟啦。呢啲真空袋啦，咁咧。真空袋裏邊吸住啲枕頭啊、被鋪嗰啲咧，2件裝17.9，成包5顏6色嘅膠餐具啊，價錢只係幾多啊？12.9啫，都幾抵喎！呢啲啱俾小朋友用啦，同埋呢啲碗啦。咁一路上去啦，荃灣區嘅宜家咧，總共有幾層高嘅，咁我都唔知有幾多層啦，應該有3-4層高啦。咁會有晒設計好晒嗰啲樣板啦，好似家居樣板啊，有啲櫃桶啊，有啲床啊，有啲窗簾咁樣咯。呢啲枕頭全部整到一細卷咁樣嘅，咁咧打開就係呢個枕頭啦，價錢就係59.9。咁一路行咧都有啲櫃桶啦，咁啊唔同嘅櫃桶啊。咁咧如果需要買家私咧，呢度咧都有好多款式俾大家睇嘅。上到嚟另一個樓層啦，呢個樓層就多啲梳化選擇嘅，咁咧好多梳化都擺晒喺度嘅，咁啊唔同顏色啦。咁你見佢咧，呢啲只不過係樣板嚟嘅啫，顏色咧有好多俾我哋選擇嘅。例如呢張布嘅梳化咧，價錢5499蚊，都幾大張。咁咧有大量布嘅款式嘅梳化嘅，見到啦，好多價錢咧由2000幾至8000幾都見到啊！呢度呢張就仿皮啦，應該係嘛？仿皮梳化就5999蚊。咁呢度最好咧，所有梳化都可以試坐啦。咁梗係試啱坐得舒服先買啦。咁樣黑色皮都唔錯嚇，同埋襟污糟啊，黑色係嘛？Cushion啦，149蚊，149.9。咁呢啲木台木凳咧，真係都幾有格調下嘅喎，放喺屋企。即係荃灣嘅宜家家私咧，地方都夠大啊！見到咧，佢哋俾我哋睇到嘅款式都幾多嘅，有呢啲架啦，同埋呢啲細嘅台仔啦。嗱，呢啲幾慳位嘅，呢啲都係呢啲掛牆嘅櫃啦，白色啊，唔同嘅顏色啊，黑色都有嘅。
咁咧呢啲咧細細張嘅台仔，哇！呢啲櫃咧就啱晒擺書啦，一格格咁樣做到呢個係正方形啦，就可以擺唔同嘅物件啦。呢種就係掛牆式啦，幾 colourful 下喎，顏色選擇都幾多喎。咁呢邊就係餐台嘅位置啦，咁樣呢張都幾平喎，799蚊嘅喎，呢張白色呢張。隔離呢張就貴啲，就1699蚊啦。咁隔離咧呢張都係仲貴少少，1799蚊啊。咁啊，由幾百蚊至千零蚊不等啊。咁呢啲就係摺台啦，咁啊可以摺埋就比較慳位啲啊。咁啊食飯嗰陣時先打開，咁唔食嗰陣時就可以摺埋。或者買呢啲傳統嘅摺台摺凳，摺台只係249.9啫。咁呢啲凳咧最低價179.9啊。咁咧隔離呢啲貴啲，有啲200幾、300幾蚊都有。或者大家中意呢啲圓形嘅台，呢度都可以揾得到。仲有啊，呢邊呢度咧就係床上用品啊。整個床上用品嘅區域咧都幾大下嘅，會有呢啲單人床啦、雙人床啦、小朋友嘅床咧有好多選擇。嗱，呢個咧可以揭開啊，下低可以收納啲物品啊。又或者可以喺度買到啲床褥啦，呢啲床褥10年品質保證喎。有啲小朋友嘅床啦，前面有啲碌架床啊，有唔同大大小小嘅衣櫃，平嗰啲衣櫃只係400-500蚊嘅啫。你隔離有啲千零蚊啦，4000幾啦，咁咧一路掃過去咧，好似越嚟越貴喎。呢個櫃就7000幾啦。咁咧有啲櫃都係超大嘅，睇下例如前面呢個櫃啊，8000幾蚊，有兩邊嘅，打開佢，嗱，好大嘅。咁另外一邊左右咁打開，係嘛？可以收納到好多衫嘅，超大衣櫃，8000幾蚊。或者呢啲辦公座椅啦，擺電腦台啦，或者做功課啦，咁呢啲啱晒啦。或者擺電腦，我哋呢啲剪片咧，買呢啲就啱啦。除咗家私之外咧，地氈啊、收納袋啊、鞋架啊，同埋呢啲煮食用具啊、砂煲罌罉咧，咁而家家私呢度都有得買嘅喎。咁例如呢個煲咧，價錢就係64.9啦。咁好多都係賣緊幾十蚊至百零蚊不等嘅啫。哇，99蚊啦，就可以買到咁大個煲啦，99蚊就睇下。唔同大細嘅 size 需求都有得選擇嘅。咁行到尾聲咧，呢度都有大量啲家居用品啊，例如呢啲咧食物盒啦，嗱，唔同顏色嘅食物盒啦，呢邊又係。咁會有啲布啦、清潔用品啦，前邊咧有啲杯啦、玻璃杯啦、陶瓷杯啦，有啲都係幾蚊一個嘅啫。又或者呢啲餐具啦、刀叉啦。好多選擇嘅，有啲套裝啦，單件買都有嘅。好，今次我阿強帶大家行宜家家私咧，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咧，如果中意我條片嘅，請俾個 like，訂閱我嘅頻道，讚好我嘅頻道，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咁我下次再會拍多啲好嘢俾大家睇。